大家好啊，我叫阿 K 啊。咁過年嗰陣時咧，因為好忙啊，咁我去買辦年貨啦。點知喺中環嗰度咧，咳一咳成個咧就好似生魚咁啊，笪咗喺度。笪咗喺度之後咧，個個都話要扶我起身，我話唔使，就等我休息一陣間就冇事。咁啊起到身，咁當時咧就唔係即係扭親下隻腳啊，笪親下個 pat pat 嘅啫。咁因為下晝咧我就應承咗 Annette 老師去佢屋企開家聚。咁我去到 Annette 老師屋企嘅，睇見我做咩咁蒼忙啊個樣，咁佢咧就即刻咧我話俾佢聽，我跌親啊，扭親隻腳。咁佢即刻咧就俾咗啲唔知咩我飲咧，原來後尾佢話俾我知係機緣，咁跟住又俾咗一大紮嘅維他命我食。咁食完之後咧，咁我都覺得都冇乜嘢喎咁樣。咁自己翻屋企啦。咁我連落到去下邊想坐小巴翻屋企，上小巴我隻腳都好痛，根本就係上唔到乜滯。咁跟住咧就翻到屋企啦。翻到屋企又點咧？喺屋企得我哋兩個人同埋我個老公兩個，真係我隻腳好痛，瞓喺張床度連踢一踢張被我都踢唔到。咁我話點算咧？咁好啦，不如我哋打十字車，叫十字車啦。咁我咧就打咗十字車嚟到，我都上唔到架十字車。嗰個我就問嗰個救護員，我做咩？點解頭先我唔痛，而家我會咁痛㗎？佢因為嗰陣時你皮質醇高，所以你就係唔痛。事後咧你就會覺得好痛㗎啦。咁我好啦，咁去咧就會跟咗佢，去扶咗我，即係兩個大隻佬扶咗我上個嗰個牀嗰度，跟住就送咗我去聯合醫院喎。咁去到聯合醫院咧，咁就都係冇咩搞，咪叫你坐喺度等咯。咁你知啊，我個人咧就比較係好倔強啊，我又唔中意麻煩人嘅，所以我任何人我都冇話俾你知我入醫院啊，去咗急症。咁可能 Annette 老師同阿 Samson 講：喂，你媽咪跌親喎，好唔掂喎咁樣。咁啊 Samson 打電話猛問我啦：你喺邊啊？我而家嚟揾你啊！我話唔使啦，我都就翻屋企㗎啦。咁同我講，其實我已經喺醫院咧就坐咗4個鐘頭。佢揾到我嘅時候咧已經係11點幾。我喺醫院嘅時間咧，我想去廁所，我根本係去唔到廁所。我已經拎埋支拐杖，我拎埋支拐杖去嘅，我都去唔到廁所。咁啊要揾邊個幫我？根本冇人可以幫到我。咁我自己躝咗去廁所，哇！真係好痛嗰隻腳。咁去完廁所之後咧，見到 Samson 我又坐翻喺度啦。咁見到我嗰時，咁佢話：喂，不如我哋睇你點樣啦？你坐咗咁耐都見唔到醫生，一係走啦去睇私家啦咁啊。咁我話：喂，唔得啊，我都要去廁所一次啊！我自己嗰陣時可以行到去，即係躝到趌到好比頭先好咗好多，可以去到廁所咯喎。去完廁所之後咧，咁佢就話：照計睇你隻腳就冇乜事嘅，如果你即係跌斷骨咧，你就一定係行唔到噶啦。咁我係咧，因為太夜啦，我又唔捨得佢陪我咁話，我話不如我哋走咯咁啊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走啦，咁啊走咗。佢睇見我當時咧就係可能同 Annette 老師講話，俾咗啲機緣我。第二日佢咧就送咗啲機緣嚟俾我，就同我講你要食機緣啊咁。咁我隻腳咧就跟住咧就好啦。咁佢話你不如都俾埋老豆食機緣啦。咁好啦，咪一齊食啦。佢既然拎到嚟啦，咁啊早幾日咯喎。咁我老公咧就好中意做嘢㗎，我諗佢啊。咁啊買啲栗子翻嚟咯喎，佢話要剪咗個殼咯喎，拎把鉸剪。我話你剪殼，你剪埋你隻手指啦咁啊。點知真係就剪埋隻手指，佢剪到隻手指咧真係好深啊，個傷口，當時真係好深，好耐都止唔到血，我幫佢撳咗好耐都止唔到血。咁後尾止到血嘅時候咧，我哋去瞓覺啦咁。第二日咧就幫佢睇睇隻手咧，嗰啲傷口咧好快已經係收咗乾咗水咯。第二日我再幫佢即係洗傷口嘅時候咧，咁佢啲傷口咧已經真係埋得七七八喎。過咗2-3日咧，我再幫佢哋睇隻手指，根本就係揾唔到佢傷口。所以原來真係好多謝阿 Annette 老師同埋阿 Samson 咧，即係教我食呢個機緣。咁所以而家咧就可以喺呢度做一個見證啦。多謝。